聽呢啊，我同你講一個好消息啊，好 touch 啊，好感動哦。我嘅媽媽啊，佢之前 after vaccine 啊，佢有兩個問題出嚟咗。一個問題就係佢嘅腳無端端腫到好誇張，佢應該幾十年前細路哥嘅時候跌到個傷口啊，一下爆炸到啲毒素，所以入院急救到 OK 咗嘅。誒，你 after 呢個咗之後，就到佢嘅尾龍骨，尾龍骨兩支骨霉咗嘛，我同你講。哦，旁邊兩支骨霉咗，之後中間嗰個尾龍骨都裂咗，痛到佢半生死。之後咪足之就用咗半年嘅時間啊，就慢慢好翻。不過好翻之後咪就啱尾坐又好，或者企都好，行都好，啱尾身體要歪一邊嘛，一唔見咗兩支骨嘛，之後仲係啱尾要痛嘅喎，原來間中要痛啊，間中要痛下。所以我哋啊，其實就好 worry 啦。不過咧，就過去呢幾個月係咪？誒、就啱啱又俾佢食呢個我哋嘅 Product FC 啦，紅色嗰隻啦。佢嘅腳啱啱痛啊，係咪就傷口啊好到好多。呢個係事小，最勁嘅係咩？最勁嘅係佢嘅腰尾龍骨嗰邊啊，啱啱要痛，啱啱要痛啊，係咪？足之響2個禮拜前啊，totally recovery。呢個過年啊，前幾日我翻去嘅時候，我哋全屋企人都好緊要感動，好緊要開心。我媽係咪佢尾龍骨啊嗰邊啱啱要痛啊，係咪係叫做100%先好晒，完全一啲痛都冇，可以行，可以坐，可以企。真啲啊，thank you so much 啊，I feel so touched 啊，因為你有介紹呢個 product 俾我，我就除咗幫到身邊啲人，而我幫到我自己嘅媽媽。thank you 啊，天天真係好開心。我屋企人，我哥、我家姐、我哋三媽，全屋企人都好感恩呢個 product，因為媽媽終於可以好好嘅坐啊、行啊、企啊，係有笑容咗。之前